新戲同大家見面咁就好開心咯，即係又可以翻嚟戲院又繼續借票咯，咁有加長版即係子華神應承咗觀眾嘅，咁我覺得係我哋可以終於都將個加長版係耐咗少少嘅，有陣唔係幾好意思，但係終於都可以俾到大家睇，即係多謝你哋支持。集結咗好多觀眾嘅意見同要求去新寫呢個加長版。Michelle 咧？個感覺好奇妙咯。頭先我哋喺出邊先話，借票啊，我好懷念呢一個感覺，同埋我哋好似呢個借票維持咗半年咁樣，同埋我諗人生係真係冇乜機會可以借票借半年咯。同埋今次講嘅嘢唔一樣啦。上一次我哋借票咧就成日講話大家期唔期待加長版，今次終於可以問你哋鍾唔鍾意呢個加長版？我自己都未睇，因為咁所以真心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哋。我想問下有冇觀眾係第一次睇嘅？其實直接係睇加長版。哦，有喎，好多謝你哋，終於我哋用咗半年嘅努力吸引到你哋入場啊！咁我想問下一個意見調查。